咁我哋而家咧再睇翻我哋呢個三鄉鎮中心嘅呢個雅居樂景峰嘅呢個一房一廳啦，咁即係佢560尺，業主咧咁佢租價咧就1300蚊嘅。咁呢560尺咧，咁佢作為一房一廳啦，咁佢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廚房呢啲全部都係配埋嘅。如果係租咗咧，咁就聯繫翻業主啦。咁佢將個衞生搞一搞就 OK， 冇問題啦。咁我哋首先介紹咧，入門呢個位置咧，咁佢就有個衛生間喺呢邊啦。咁廁所間咧乾濕分離啊，全部都係做好晒㗎啦。包括啲家私家電咧，業主都係配埋嘅。咁而家呢個屋苑嘅就係呢個3樓嘅位置啦。咁佢呢度咧，去我哋嘅順昌1+1啦，或者大潤發啊，或者你想翻香港嘅，咁咧可以去到我哋雅居樂車站呢邊咧，都係1公里嘅時間啦，所以可以去到㗎啦。咁呢個橫廳嘅設計啦，咁電視啊、空調啊，包括啲冰箱啊、啲梳化啊，全部都係配埋都係有㗎啦。好啦，咁我哋依家再入嚟我呢個房間呢邊睇下先啦。咁房間呢邊咧就會有一個陽台仔喺呢邊啦。其實啲床啊，擺翻個1.8米嘅床啦，三邊落床位都係完全都係 OK 嘅，都係足夠嘅。呢套房呢就1300蚊。如果有興趣嘅朋友，記得私信。